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同三位大神去玩首歌，一陣間就知道同邊三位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呢度仲有一個，係啊，三位大神啊。我冇喎。準備 ，Hello。首名入球。點夠你玩啊？個個都未中嘅，你哋中3條喎。咪留低咯。嗱，火點獵人變咗玩石狗。犀利犀利。中啊！唉，一轉位好好多。嗰個中咗條大雞毛。嚟笑一個。大雞毛中咗啊！中咗肯定係啊！大雞毛中啊！係咪啊？都係同呢個位㗎啦，為咗。嚟少一個 ，Hello。又中石餸啦。雞泡啊！雞泡啊！雞泡雞泡。睇住炸。啊！喂，你得唔得啊？你幾多號支嚟啊？5號應該喺度啊。唔係，有啲歌會炸。哦。咁啊，應該唔會嘅，應該冇問題嘅。捉得到，睇住啊你，捉唔到就算啦。夾硬扯啊，扯斷咗唔緊要嘅，橫掂呢條。喺個黑箱度。唔係，得翻4隻啫呢度。因為我攞咗4隻啊嘛。放佢去另一邊啊！好巨啊佢！雙蛋喎！係啦，中！又甩咗嘅，位喎！嗱！次次都係呢個位啊！有位喎，打橫嘅點解佢？係啊，有反應啊佢。嗱，沉咗嚟啦又。
沉下，我扯咗佢，等，抽，哦，標噶啦，其實飛鏢應該係抽得噶喎。標九埋齋魚。你甘心咩？係咁。中啊，埋齋魚啊！哇，仲閃！哇！佢爆我喎！唉，放下你啦，係嘛？唔爆啦你？交氣嘅喎。哇！屌，冇力啫。好多雞喎，斷埋。都係石字，都係全部都係石狗公，石狗公石蟲。你喺避風塘條道路都差唔多呢 size。兩條石蟲，碼頭啲真係好多雞，好多巨雞同石狗公。今日算唔錯㗎啦，雖然冇乜大魚。最大嗰隻雞